咦，酒吧餐廳喎，三百頭嘢食份量都唔少，有埋歌廳好抵啊！隔離台兜水果酒好正喎，White Sangria Taco 脆口幾好食啊！有沙律，蝦都有5隻㗎，沙律醬啱啱好份量。土耳其雞翼，開胃啊，少少辣，翡翠螺，好大隻，辣牛肉薄餅，咁啊和牛肉眼啊，有驚喜喎！本土薯條啊，好脆口啊！甜品有2個，啱晒攞嚟打卡啦！仲有個花型嘅，同樣都係芝士慕斯，有歌廳，仲有小提琴，仲有歌手唱歌啊！好因費嘅入口300幾蚊抵到爛啦！見呢仲有少少歌嘅，318滿滿儀式感啊！環境又大又 chill， 日頭係餐吧9點半係酒吧，夜晚8點就有 live 咯。廣東話、國語都會有㗎。上一層，過嚟親身體驗下啦！